嚟睇下。睇下咩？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啊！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、紫色啦、綠色啦、橙色、粉同埋粉紅色噃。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得呢個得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排仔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睇下咩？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啊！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、紫色啦、綠色啦、橙色、粉同埋粉紅色噃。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得呢個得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排仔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睇下咩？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啊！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、紫色啦、綠色啦、橙色、粉同埋粉紅色噃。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得呢個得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排仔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睇下咩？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啊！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、紫色啦、綠色啦、橙色、粉同埋粉紅色噃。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得呢個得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排仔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睇下咩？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啊！你幾多顏色？黃
識啦，子孫嘅老師啲橙色品咁啊，粉紅色噃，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不呢個啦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鞋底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彩虹啊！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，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，子孫嘅綠色啲橙色品咁啊，粉紅色噃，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不呢個啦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鞋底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彩虹啊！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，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，子孫嘅綠色啲橙色品咁啊，粉紅色噃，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不呢個啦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！嗯。你啲鞋底啊都未出齊，點食啫？嚟睇下。彩虹啊！係啊，呢個叫彩虹豆腐，你幾多顏色？黃色啦，子孫嘅綠色啲橙色品咁啊，粉紅色噃，食豆腐啊，好有營養㗎，小朋友食咗呢，快高長大，快啲嚟，揸住佢，不呢個啦，好冇味啊？